擺我嘅書包。係咪每一半都有兩個啊？我會小小心心咁樣整㗎啦，我會小小心心咁樣。嗰啲咩啊？咩啊？OK， 即係我唔使咩。喺呢度咩？茶樓。我講多次我冇所謂。我講多次我冇所謂。你揀啦。
我已經有一個啊。你食唔食羊肉串嗰啲啊？羊肉串食唔食？啊，真係唔食。食。一定。